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橙罐曲奇，請記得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。本內容只代表作者個人意見及經驗分享，並不構成任何投資意見。當然，投資涉及風險，閣下作出任何投資或購買產品時，應該聯絡相熟嘅投資顧問作出查詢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橙罐曲奇啊！今日11月15號，呢排個市紅啲啦，怯怯地啦，又係咁有貪就有怯噶啦，有科 fear and greed， 係咁啊 ，greed and fear。其實睇下你咩投資咧，其實有時啲嘢咧，投資你想短炒，你就好似玩大細咁啦。有時你離唔到場，你就要坐啦，你坐得陣。睇下你嘅投資觀念係點啦。呢個好重要嘅，其實投資觀念，或者即係可以咁講啦，睇下你係賭啊定係投資啦。其實賭嘅話，咁你想好短期內有一個回報，咁你係已經係套現咗你嘅投資，即係你用你啲資金開買咩都好啦，譬如你買債券又成，咁但係你又短期又攞翻出嚟筆錢，咁其實係好唔好咧？咁睇下你用筆錢嚟做咩咯？你係咪繼續投資咯？其實係咪先？即係投資自己啊、學歷啊咁嗰啲嘢都得，係咪先？總之有筆錢可以錢搵錢咁樣，好開心嘅，其實係咪先？呢個 concept，咁你得閒咪短期可以走嘅話，咁你咪走咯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買咗 Nvidia 咁耐，咁都差唔多啦，真係有啲驚啊，大佬啲 PE 谷到爆到咧，簡直咁你咪套下咯，唔使成日揸嘅，係咪先？你見到有 profit 有利潤嘅，點解唔去套現啊？賺下先咯。唔係喎，跌咗咁我哋遲啲又平翻可以買咁。OK，你可以咁啦，你係咪有搏咧？係咪先？有啲人就話，你而家買咗，你遲啲冇買唔翻噶啦。咁又，真係做人邊係計到咁盡嘅？有時啲嘢見好就收咯。有時真係老實講，好老土咁講，即係啊。有時真係你見好就收，你賺唔到嘅啲嘢。你係咁坐嘅話，都未必㗎，係咪先？你又唔係真係巴菲特咁幾廿年，係咪先？你 hold 住啲嘢，你唔係啊嘛？如果你係啊，咁你係嗰隻 style 啫，你唔係啊嘛。即係其實最好嘅 friend 可能投資上係時間，老實講，時間。即係唔係你後生嗰時你可以滾，唔係咁嘅意思。即係你都要將你個眼光用時間去見證一啲收穫嘅嚇，係咪先？有時要時間去浸到有個成果出嚟，即係好似種子咁樣等個開花結果啦，咁你到時有呢個權利，係咪先？即係個咁驚咁驚咩啫？其實你而家係咪真係咁驚咧？你以前買嗰啲像 index 咁，你幾錢入先？你驚乜 Q 啫？係咪先？你驚乜 Q 啫？你1/5嘅價錢嗰陣時入噶啦，已經即係5年前、6年前咁樣。咁你坐緊獲利啦，係咪先？你係咪真係咁多人咁驚咧？其實，定係有啲真係唔耐煩嗰啲
好短期嘅投資者喺度搞三搞啲搞路，咁令到個市嘅協啫，係咪？你長期投資嘅話，係咪真係咁協咧？真係有時啲嘢嚇，係咪真係唔驚？即係我老土啦，真係老土啲啦，真係即係如果你跌翻去病毒嘅時代咁嘅價錢咧，我就驚。你而家唔係喎，你咩都係新高，你跌翻落去，你會唔會跌到落去病毒嗰個年代啊？I mean 價格啊，你唔會啊！哇！你一講咗就可能會，係咪真唔驚呢個嚇？咁啊協一協咁，大佬你好多嘢新高啊！多咗個翻兩個翻三個翻咁樣。啲人跌一跌咁都驚乜 Q 啊！即係老土講句，幣圈係好驚啊！即係點解啲人係咁放？喂，大佬，即係你講比特幣嘅話，你比特幣有好多班 OG 一早買入嗰班，而家係放緊俾你哋喎，新產喎，而家係俾你玩翻喎，係咪先？佢哋放緊啲幣出嚟啫喎，咁係咪真係咁驚？咁即係你啲細嘅，好似股票咁啊！而家大戶俾翻細戶俾你玩咁啊！而家好似一價跌咗，唉，咁係咪個個都咁要用呢個熊市嘅方面去睇咧？咁係宏觀上你真係好多人冇工做，whatever，咁呢個係一個 factor 嚟嘅，但係咪真係要離開晒咧？咁真係唔知嘅啫，係咪咁協咧？咁你自己諗下咯，其實係咪先？即係你要明白，有啲人入個位已經係好乸低㗎，佢唔會再買㗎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放都唔會放添，有啲股票好低入嗰陣時，咁你坐喺度揞揞腳慢慢收息，咁 whatever 已經都唔使喐啦。其實有啲即係都諗下即係你一出糧，你已經供嗰啲乜嘢乜嘢，又買 index 又成咁，好似一出糧就供呢啲嘢啦。其實會唔會真係跌到咁盡咧？咁我真係唔知嘅啫。咁講下少少比特幣嘅消息啦。咁又 at the same time，其實都有啲好消息嘅嚇。好消息係譬如 Square 你用開你係小商戶嘅話，佢係一個 POS 咁樣嚇。咁佢已經開始大約有400萬個商家可以應用個程式係可以接收比特幣。咁呢個係大躍進嚟嘅對比特幣嚟講，Bricks 係咪 Bricks 跟住再 Square 啊嘛犀利啲人真係，唉真係咁個 d 係好事嚟㗎，但係價係咁跌啊，係咪先？咁你睇下點咯咁個 network 係繼續增加緊嘅，係咪先？個個用嘅喎，商家點會啊？真係你唔好理美國人，真係有啲人係會肯使比特幣㗎。即係多一個 option 咯，你唔可以 rule out 呢樣嘢㗎，個勢係咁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佢點都係可以分割，點都可以用嘅。你 lock 死咗你間樓，lock 死咗房地產咁，我可唔可以買一個角落頭去買杯咖啡？唔得㗎嘛，大佬。你點衰都好，你比特幣都可以咁樣分割，可以應用。就算唔係，即係有啲山寨幣都，山寨幣都可以㗎嚇。咁山寨幣跌到 on fire 啦，呢啲就唔使睇啦山寨鬼節真係 out season 都未必有，真係。
即係你要咁諗先㗎，即係點都可以做到個 transaction 係咪先？嚇叻啊 Square 好叻嚇，一個好事嚟嘅。咁啊，大家唔好 all in 啦，唉，即係睇定啲先啊，做咩都睇定啲先。咁啊，有錢大家揾啦，唉，邊個想窮啦，係咪先？好，今日講到係咁多，拜拜。